開始得啦。我而家咧就示範一次咧，我哋一般咧瞓覺嘅時候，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個身體可以放翻鬆一啲，然之後先至入睡咧。咁你個身體上面啊，你個情緒上面啊都會舒服啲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上咗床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唔好一瞓咧就咁瞓啦。我哋最好咧就係瞓好咗落張床度啦，然之後俾自己伸一個懶腰，慢慢喎，唔好太大力喎。伸一伸直個人，唞個大氣先。呼，俾自己鬆一鬆先，然之後動高膝頭，喐下條腰。咁因為咧，我哋企喺度同瞓喺度好唔同啊。咁我哋而家要舒緩翻我哋嘅腰。咁鬆下之後咧，嚟到左右碌完之後咧，就好似我哋上堂咁啦，抱膝，碌下左，碌下右。咁你喺床度咧有墊褥淋啲，舒服啲嘅。跟住收下爬咁樣上一上嚟，將你個腰壓落去個床嗰度，然之後伸翻直隻腳。鬆下佢，咁如果你有一埲牆，好乾淨冇嘢棘到嘅，你就嘗試咧，慢慢上嚟，將個人或者你挨瞓落去近住埲牆，然之後咧咁樣貼近埲牆，將隻腳遞上去，然之後將個身一轉，你個臀部就會貼住埲牆，然之後打開腳啦，拍下佢，動高膝頭，捏下佢。慢慢按摩，你覺得舒服，一路咁樣捽下。等我哋咧企得太耐，隻腳可能會腫啦，可能會攰啦。咁咧你按下去咧，就舒緩翻我哋腳嘅疲勞同埋腫脹。慢慢拍下佢，喐下佢，左右喐下都得㗎啦，冇乜所謂嘅。總言之，你晾一晾隻腳，等啲水流翻，啲淋巴水流翻去膀胱，我哋屙尿排翻出去嘅啫。咁我哋咧第二朝起身咧，隻腳就冇咁攰啦。咁好啦，跟住做完一輪啦，你中意咁樣又得，簡單嘅動作做下先。跟住你就打側身咁樣瞓翻喺張床嗰度，咁慢慢俾自己瞓翻一個舒服嘅位置。然之後做一個叫做十字拉筋嘅動作，呢個動作咧係一連串嘅，你哋慢慢做唔緊要嘅，做到幾多就幾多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又係咁樣攬膝頭，鬆一鬆隻腳。等嗰啲位咧擺翻好嘅啫，冇乜所謂嘅。然之後我哋試下抱左腳攬膝頭，攬幾多唔緊要，你唔得好緊啊，攬少少咯。跟住伸直隻腳，呢隻係左腳，我哋用右手掹住大髀，碌佢過去，碌佢過去，打側身，成個人側晒。我哋要用我哋嘅左手撳住右邊個膊頭，一陣間咧我會相反方向示範嘅。撳咗膊頭攝入去，我要成個身係打側，成個側身，然之後隻手，我哋嘅右手掹住個左腳嘅大髀，個頭咧好似唔掂到個床嘅喎，唔緊要嘅，將你嘅左手慢慢指向天花，個頭望住手指公，一路望住手指公，又一路跌落去，咁你可能跌唔到啊，由得佢，你會好痛係痛邊度？呢度有啲扯嘅，你個胸大肌嘅位置有啲攰，唔緊要，你唔好夾硬落去。你慢慢吸氣呼氣，咁咧5個呼吸之後，你移位置上翻去天花，喺你嘅耳仔旁邊，好似舉高手咁樣伸落去，吸氣呼氣，個膊頭盡量拉落去。咁咧呢個位又繃緊啦，呢個腰咧你都感覺到有扯嘅，呢個 pat pat 位置有扯嘅，隻手保持住掹住個大髀，唔好俾佢跌咗落去，唔係擁住佢，唔係求其掂住佢，係掹住上去，盡量上。咁呢度咪有一個拉扯咯。好啦，跟住每一次轉換位置，上翻去天花，再斜角45度落，呢一個位置係最難最扯嘅。你個膊頭要放鬆，吸氣呼又沉低啲，吸氣呼又沉低啲。咁你隻手掹住隻腳咧，你呢個扭毛巾嘅位置就特別強㗎啦，你會感覺到好強嘅呢個位置。咁咧每一個位置 hold 5分鐘到啦，唔係5個呼吸到啦。咁你就然之後翻上去天花，隻手打橫向。掌心向天㗎嘛，然之後放開你掹住大髀嘅手，都係掌心向天，撳轉咯喎，撳住個地下，然之後碌翻隻腳，睇唔睇？我隻腳冇曲膝頭嘅，我依然係伸直碌翻上去天花，所以你張床唔好太細嚇，4隻床就可以做啦。然之後先至曲膝頭，攬膝頭，拉佢埋去，等呢個位置舒緩翻，然之後伸翻隻腳出去，鬆下佢。咁就為之做咗一邊，咁跟住你先至再做第二邊，抱膝，拎隻腳上去，
用你嘅另外一隻手掹佢過去，伸直嘅，睇唔睇到我隻腳？我唔會好 hea 嘅，我要蹬到最直，掹住佢。然之後我呢隻手係要撳住地下，將個膊頭攝翻好佢打側身，將個 pat pat 打翻正，要成個側身位置背脊直嘅。然之後我隻手先至慢慢指住，望住手指公，一路去個頭咪轉咯，個頭咪轉咯，一路轉，一路轉，拍過去，拍落去，吸氣，1、2、3、4、5，好啦，翻嚟望翻正嘅天花，然之後反掌，舉手咁樣貼住耳仔，拉上去盡拉嘅，我要呢度有個拉扯嘅感覺。隻手唔好放掹住佢，仲可以拉得上啲嘅。你再將隻腳拉高啲，吸氣，個頭轉多啲過去。5個呼吸之後，再上翻去天花，耳仔旁邊嘅45度角，掌心向天反落去，更加扭毛巾扭得多咗。最後嘅上翻嚟，手橫向嘅擺，然之後鬆開你掹住大髀嘅手，撳住地下。或者撳住個床啦，碌翻隻腳，嗱隻腳唔好曲啊嚇！成個動作要一連串做，好啦，然之後先曲膝頭，將佢咁樣攬翻好，你嘅成條脊骨會攞翻正位，然之後先伸出去，咁你就鬆下隻腳，再動起膝頭，左右搖下，跟住你伸個懶腰，唉，咁然之後咧，你就慢慢搓住你嘅肚腩仔，做下腹式呼吸。吸氣肚脹，呼氣肚凹，咁就由得佢唔覺咧，你就瞓着咗。呢個放鬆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咧，大家咧就試下啦。無論你夜晚臨瞓啦，或者你朝頭早起身，好多時間喎，我不如喺床嗰度賴下床啦。但係嗰種賴牀咧，就係喐下做下運動。你試下，你再落床咧，同你平時冇做呢啲伸展去落床咧，係兩回事嘅。咁大家試下喎。